煮節瓜啊！嗱，節瓜咧，節瓜番茄啊，諗住煮節瓜番茄玩魚腩。首先處理咗個節瓜先，呢個刨薯仔嘅刨，薯仔就咁樣刨啦，但係呢個調翻轉啊，咁樣刨。薯仔就咁樣刨，呢個咧就調翻轉，咁樣刮嗰啲節瓜毛啊，刮走啲節瓜毛。好啦，暫停啦。刮咗之後咧就洗，沖水。攞條毛巾印一印佢啦。頭同尾咧都要切啦，咁樣都唔要啦，呢度唔要啦，跟住中間，跟住呢度又中間，跟住大概咁多度啦。小心隻手喎，跟住呢度又係咁樣。擺落呢個。走咗佢先咯，唔好要咯，呢度。跟住番茄，個丁。呢度唔要啦，呢都唔要啦。切好啲薑啦，跟住啲腩片啊，玩魚腩啊，都係喺維康買嘅。我好似想洗下佢好啲喎，揾啲水沖下佢咯。都係沖下呢啲。跟住揾啲鹽同胡椒粉醃下佢咯，都得。俾啲幼鹽，揼下啲幼鹽。跟住胡椒粉。
呢啲有鹽都得，冇有鹽就粗鹽。好，擺喺雪備。開始，而家我蒸梅菜蒸肉餅，水滾，咁樣啦，水滾，打落去13分鐘，個火係咁慢嘅個火，13分鐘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開始整呢個咯喎，跟住俾啲油落個。跟住落啲薑落去啦，跟住就落啲魚落去啦，煎香佢啦，煎下佢啦。熱水啦，落啲熱水落去啦，再落多啲熱水啦，可以落多少少雞湯嘅。跟住落啲鹽啦，跟住冚蓋，跟住冚蓋。較細少少火啦，唔使咁大嘅，較個火大概咁樣啦。十分鐘到啦，10分鐘、12分鐘都得嘅，就係咁樣啦。開始，而家煲到差唔多10分鐘啦，變咗咁樣啦。試下味啊，睇下搞下，啲餸都淋晒啦，試下味先。都夠味啦，熄爐啦。